續條樓梯洗落去，洗樓啊！呢個High Key 好熱嘅，呢間好慘啊！呢間嘢喺大陸咧，喺法國下嚟㗎嘛。咁我老婆咧着住啊嘛，諗住翻去大陸，睇見有啊，哇！原來大陸仲貴過香港。呢隻係啲法國牌子，哇，好舒服啊！所以有時咧，大陸未必平嘅，有啲嘢仲貴過香港。再加咗個 plan，咁就冇 replacement rule 啦。係咯，佢咁樣講。冇翻大陸食嘢啦。冇。我諗下遲啲要翻去買餸。跟住再買嗰個新嘅，其實都冇嘢啦。上大陸買餸。係。啲人好鬼貴嘅，去買啲嘢十斤買，平啊嘛。係咯，即係應該都買薑，買10斤薑，買啲嘢都係10斤，平啊嘛。買啲花花菜啦。豬肉你估點啊？買10斤豬肉。係啦，即係我喺度諗咧，生嘅。咁咧，你咧就叫嗰個豬肉佬咧，幫你咧抽到真空，抽真空咪過得翻咯。生肉都大分。即係啦，以我嘅 case 又冇問題，因為我都係講緊食庫里安，只不過頭先佢就 trigger 到我諗，咁即係如果得庫里安，係咪啲意思你1年內如果你 claw back 嗰啲 PC commission 啊，唔係你話 commission 唔多㗎嘛，即係淨係 PC， 即係如果佢個客俾咗9個月，佢唔捉你㗎啦，而家隻眼即開隻眼閉，咁你又處理咗，你抽咗真唔使理你。而家幾多嘢都係超級市場嗰啲都係真屋㗎啦，我就同我哋入口。唔理佢嘅，處理過啦。係啊，符碌嘅，好多詞都係符碌。PC 係會 call back 㗎嘛？係啦。咁即係其實吉到人哋啦。咁即係如果好似前嘅嗰啲人又冇佢隻手咁長，所以應該咧度過。啲手一樣，啲手腳都要一樣咁長嘅。咁樣先至咩啊嘛？你大陸你手長啲，屌你梗係吉到我啦！我隻手短過你，我梗係吉唔到你。所以應該咧就度過晒啲人，分組，手長嘅一組，手短嘅一組。係啱，即係我唔係講我 case，只不過我睇到佢嘅答案之後，引發我就諗，就係如果有 callback PC 嘅話，係咪都一樣嘅 replacement 咧？